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 歡迎大家準時收睇心動家嘅 channel 嚇。咁啊，今日咧再翻到龍湖香山餸呢邊咧，就幫大家做翻一個2025年收官結束嘅最後一次嘅回訪啦。咁啊，呢一次回訪咧有驚喜，啱啱揸車轉入路口嗰個 moment 開始咧，我就俾龍湖嘅我裏面殘晒我對眼。點解咧？因為佢工程進度非常之快，可以話喺上半年首推嘅成個樓盤嘅 floor plan 嘅左邊嗰啲4棟樓咧，基本上做好咗外立面嘅塗漆同埋佢嘅鋁板，同埋裝咗佢哋嘅玻璃㗎啦。所以我覺得工程進度係絕對冇得講嘅。咁啊，同埋咧，我都想睇下、戳下啦，我哋嘅溫 Sir 啦，喺我哋年度收官嗰陣時咧，龍湖咧會唔會有啲新嘅政策啊？或者話佢對呢個樓盤有啲咩不一樣嘅感觸，同埋去俾翻啲推介俾大家嘅。年底翻嚟龍湖呢邊咧，都係希望咧可以俾大家喺年底最後面大家選擇之前咧，做翻一個最後面嘅一個資訊嘅回訪，同埋工程進度嘅啲回訪啊，讓大家咧睇得咧係開心、安心同埋有驚喜嘅。咁啊，所以一陣咧，我哋去翻實樓處揾阿溫 Sir 傾下偈先。我已經有 feel 到少少唔同嘅嘢咧，就係你哋已經做緊外立面嘅鋁板同埋封玻璃嘅啦，已經見到你龍湖已經發晒光啦，就係證明你哋嘅外立面已經基本上做好晒啦。而家係3棟做好晒外立面啫嘛。其實而家外立面咧就基本上我哋首次推售14棟、15棟、2棟同埋3棟、7棟咧都做緊外立面㗎啦。即係左邊呢一批嘅全部做晒外立面啦。咁同埋咧前幾日22號入咗空調啦。係，你要俾我張圖啊嘛。係啊，你俾我張圖，即係話左手邊首推今年上半年嘅已經全部進入咗係裝冷氣嘅呢一個步驟啦，係嘛？係啊，明白。咁啊，然之後而家冇潛在售嘅依然係117平方嘅10咗啦，係咪先？10同12。10同12。係。好，12都推咗啦，係嘛？係。好。不過10冇咩樓層揀啊。只可以推12啦。又唔係話一定要揀12，即係10樓層可揀唔多。咁我同你拍咁多片，我啲客都係揀高層嘅。即係高層嚟講都鎖定唔多啦，係嘛？10棟高層而家應該係剩翻個21同埋27同埋好似頂樓都賣咗。係我記得。12會多少少而家，12會多少少。但係12嘅視野景觀會唔會比14、12兩座勾喺你感覺上會有少少唔適應咧？東西面嚟講咧，就肯定要有少少㗎啦。但係正南向嚟同埋正北面嚟講都係冇問題。即係正南正北唔會因為佢嘅中間勾入去影響到成個視線，反而就係東西兩邊嘅會望到前面兩座嘅 pat pat 咁樣啦。冇錯。明白。咁然之後139依然係賣緊4座同埋6座咯。139而家咧就3棟仲剩翻2、3套。4棟咧4棟就多少少，大概有40%到。40%就10套到嘛，10套到。6棟咧應該仲有5套，而家8棟仲有50%到。8棟都同時在售緊嘅。係啦，所以我啱先你問我哋同陰陽衝突咧唔大，我哋剩翻貨量唔多啦。因為都了解，雖然佢哋未有出售，但係大家都其實都了解到比較透徹㗎啦。明白。咁啊169依然係賣緊5座同埋9座啦。係啦。明白。咁啊然之後價錢幅度咧，咁係年底會唔會做促銷？價錢嘅話咧，而家都係冇咩變化。石岐一哥就係石岐一哥嚇。又唔係話咁講嘅，即係我覺得一個產品佢嘅定價咧，都係由市場決定嘅。嗱，你咁正經咧，我要好好聆聽下你同我講啲説話，我要好好消化一下，跟住經過視頻你咁樣嘅媒介咧，傳達俾我啲觀眾朋友知道嚇，龍湖年底有冇活動就係冇嘅，非常之好啊！你從今年嘅年中堅持到年尾啦，同你講。我覺得一個樓盤如果一直喺度降價或者各種送車位、各種送呢樣嘅嗰樣，咁證明呢個樓盤都要你要再深入咁考慮下、觀察下先。你喺度 Q 緊邊個樓盤咧？我冇講，我乜都冇講。我硬係覺得你講緊咩樓盤喎？我冇講，我真係乜樓盤都冇講。我一般唔會話佢話邊個樓盤，一個樓盤佢嘅每個產品係任何產品都係市場決定嘅。當市場接受呢個價錢嘅時候，咁佢就值呢個價；咁市場唔接受呢個價錢嘅時候，佢就唔值呢個價。因為而家個市場，我覺得係比較健康嘅，咁根本而家冇人去話係因為去炒樓而去買嘅，都係睇自己需求，係自己需求去買樓。咁呢種情況咧，對於房地產嚟講係屬於一個健康狀態。咁佢嘅價錢就可以由市場去做決定。好，冇問題。有啲咩建議俾啲正在揀樓嘅觀眾朋友們？對於龍湖呢個品牌，我俾你一個做廣告嘅機會，我俾你 sell 下你自己龍湖。你居然靚仔出聲？唔係啊，因為我
我想講得比較客觀少少。你唔使客觀嘅，你招積都得㗎啦，你攞翻你以前招積嘅樣得㗎啦。咁其實呢度咧，老實講就喺呢個片區嚇，即係呢個片區入邊，我哋個地塊確實係最好嘅。我有樹啊，地段我冇問題㗎。即係同樣地段啦，陰陽都係同樣地段啦。但係即係我哋樓盤係最大嗰塊、最方正嗰塊，同埋最近生活區嗰塊。跟住咧，你話如果去到其他啲，你要麼地塊好細要麼咧就同生活區比較遠少少。咁我哋呢個樓盤而家出嚟咁多對手，咁都依然我哋個銷量成交都係好穩定。佢係有原因嘅，因為大家都會去對呢個片區佢有了解過噶嘛，佢知道樓盤嘅地段同埋點樣子噶嘛。當時我哋揀呢塊地嘅時候咧，係全部都睇過，係佢最大最方正。加埋咧，我哋就呢個佈局方方正正長方形，近生活區。品牌嚟講下，即係我哋開發商嚟講，我哋唔會話即係好似大部開發商包裝到話自己好靚點樣子，但係我哋係實打實嘅材料上邊係用得比較好。明白，厚度確實你嘅板材最厚嘅。係啊，包括樓板厚度啦、玻璃啦，因為建華可能好多香港朋友佢唔識嚇，即係唔知道呢間公司。但係我即係簡單講一句，佢自己就主做建材為主嘅。咁包括我哋知道嘅代表性嘅嘢，港珠澳大橋啦，同埋深圳通道啦，呢啲嘅材料建材大部分都係建華提供嘅。咁同埋呢間公司嘅社會責任心都好強嘅，即係對於我哋即係前一排香港嘅事情即係我哋建華都投咗，即係幫即係1200萬到。雖然1200萬唔係好多，但係都證明即係佢有呢個社會責任心咯。冇問題，非常之多謝你。好明顯你已經被生活摧殘咗，毫無激情可言。冇諗咁多啦，馬上年底收官㗎啦嚇，咁預祝我哋龍湖咧越賣越好嘅，早啲清貨好唔好啊？跟住咧俾啲業主咧可以有一個好好嘅收落狀態。因為個工期我完全唔擔心嘅，因為我哋每一次嚟咧好似換咗個世界咁樣。實話實說，呢個係個人感受嚟嘅，即係我哋作為局外人，包括我攝影師，佢啲完全同房地產唔拉邊㗎啦。佢都會覺得龍湖真係一次個樣，嚟一次個樣，係有驚喜嘅一啲狀態喺裡面嘅。所以咧亦都係同鏡頭面前嘅各位觀眾講，買入到龍湖咧真係要恭喜大家啦，因為咧龍湖確實係呢段時間嘅變化喺唔到1年嘅時間已經見到封晒頂，做埋個裏面。確實好少見，所以佢都想俾大家傳遞一個聲音，就係我哋係絕對冇問題嘅，同埋我哋係首個社區住宅，我哋亦都希望去做一個城市標杆咧，可以做一個城市名片咧，帶俾更加多大家去選擇嘅咁樣嘅一個道理所以話咧大家唔使擔心，龍湖一切非常之健康，24小時做嘢嘅就係唔同啲嘅，我只可以咁樣講，目前你係唯一一個。咁同埋都要講翻嘅就係呢3個質素裡面咧，我都係要講翻117。如果大家要靚景觀嘅，可以選擇10座同埋12座嘅高層景觀咁然之後，如果係139，如果需要性價比高咧，可以揀6座、8座啲單位啦。如果真係要再靚少少嘅，我都花咗咁樣嘅錢嘅，咁你就選擇4座。咁169唔使講嘅，5座咧一定係最有 taste 啲嘅。169可以話係目前4.0版本裡面嘅所有住宅，包括而家市面上嘅大平層嚟講咧，行業裡面咧冇邊一個人話龍湖嘅169係唔靚嘅，所有人都話係最靚嘅，同埋係最舒服、最有感覺嘅一個大戶型嚟嘅。所以龍湖咧亦都入選咗今年2025年度中山嘅好房子之一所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去慶祝嘅。所以上一次拍完資訊片咧，我就好想翻嚟揾你拍條片嘅啦。無奈咧我啲時間同你啲 schedule 咧就搭唔到釘所以今日咧等緊翻嚟回訪，順便上去感受啲原來嘅感覺，好唔好？好，多謝溫生。唔使，我一直都有時間嘅，係你唔嚟啫嘛。多謝溫生，多謝溫生。好啊，咁就咁樣先，我哋上去越南再幫大家去回訪 update 下，好啊，多謝晒啊！好啦，咁我哋再次翻到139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咧，就係幫大家咧再去 update 翻最後嘅交付標準究竟生咩樣嘅。咁首先咧出 lift 嘅地方咧，呢個 area 咧就可以自己公家使用噶啦。咁然之後其實喺右側呢邊咧係會有一個消防門咧會阻住晒嘅，即係擋住。咁所以話呢個空間咧就任由自己發揮啦。只要你唔砌石屎唔加裝水管方面啲嘢咧，基本上可以任意自己搭配嘅。咁然之後咧就入翻自己嘅大門口啦，大門口就用咗啲咁樣嘅啲鋁板再加埋啲防火門作為一個字母雙開門咧，就作為一個交付標準嘅。呢個然之後入嚟之後咧有個轉角位嘅，咁轉角位嘅隔離呢邊咧佢會有一個玄關櫃嘅交付，俾大家睇睇先。哇，個門真係幾重下喎。好，嗱，
你不得不講咧，雖然講呢個色調咧，可能未必大家接受得到，但係佢做出嚟嘅呢個細節咧，其實係有目共睹嘅。你睇下呢啲嘢，基本上掛遮啊、擺嘢啲嘢，佢全部有埋嘅。咁啊，然之後咧，龍湖我最唔中意咧就係呢個踢腳板。後期大家肯定要花少少時間，會將呢一個嘢咧重新修改一下，或者搭配一下先嘅。咁我啱啱喺樓下咧，亦都幫大家影咗咧。其實咧，龍湖除咗現成嘅呢一個磚之外咧，一共 total 係有6嚿磚嘅款式選擇嘅。但係呢6嚿磚裡面咧，如果有啲造價係貴少少嘅，大家就係要補錢上去，即係多退少補咁樣嘅意思咯。係啦，咁俾大家做翻個參照嘅，咁啊亦都算係人性化少少噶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會見到上面嘅中央冷氣啊，包括我哋啲氛圍燈啊、射燈啊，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啊，不得不講139咧真係幾大下嘅，因為入門口成條東線其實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然之後咧，隔離呢邊咧做咗間套房套房裏邊嘅呢個複合型嘅地板嘅色調咧，基本上係確定晒就咁樣噶啦。所以話後期咧，大家我個人建議咧，就係針對佢呢個交付標準咧去做翻一啲設計會好啲啲，唔係你全拆咗我有啲嘥覺得。然之後就門框呢邊有少少嘅皮革嘅嘢確實咧佢哋嘅交付標準咧有少少 special 嘅。咁啊，然之後你咪有個套間嘅，呢間套間咧就係暗廁嚟嘅。所有而家市面上4.0嘅呢一個139即數嘅呢個套間咧，佢都係黑廁嚟嘅，但係夠用，可以用因為畢竟唔係住人房啊嘛。然之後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依然係用咗呢一個目前咧喺中山呢邊咧係個 LDBK 嘅咁樣嘅一個設計形式，做到餐廳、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係一體式嘅可以俾大家更加多嘅呢一個動線嘅接觸時間。其實不得不講139嘅廚房睇起身協調啲喎。咁有咩封起身啦？咁樣做嘅原理咧，大家會擔心油煙嘅問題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喺裝修嗰陣時咧，大家貼翻有個玻璃膜咧，係防止黐油煙嘅，咁又可以做美觀嘅設計。咁如果實在係唔想貼嘅話咧，揾個姐姐上門咧，1個小時都係40蚊嘅時間，咁補地3個小時，咁亦都係專門打理呢個廚房，清潔都好乾淨嘅。咁然之後咧就係、我覺得咁樣嘅新型設計咧，減少咗啲柱位之後咧，我覺得個空間闊綽感會闊落好多度。咁然之後就係露台嘅位置啦。其實露台咧4.0咧喺龍湖呢度咧，無非最吸引眼球嘅咧，依然係呢個6米挑空嘅露台。喺本身係闊綽嘅露台之餘咧，你可以做6米挑高。呢個地方你可以做茶室，你可以種花花草草，甚至乎利用翻起身平時做啲戶外嘅飲酒或者係打邊爐烤肉睇係冇問題嘅。但係烤肉咧，大家一定要記住，做翻啲無煙嘅，唔係無煙，係冇火嗰種嘅。即係正常嘅，用電嚟加熱嗰種會安全少少即係安全為主先嘅。咁只不過呢邊嘅一個空間性嚟講咧，你就有好多嘅利用空間咯。咁然之後咧，佢係連埋間套房咁樣出嚟嘅。基偶數層咧，就係左邊嘅房間同埋右邊嘅房間，你凸顯出嚟佢嘅呢個露台。你好似我哋呢一層而家係3樓啦。上面嗰一層咧，佢個露台咧就唔會頂上面嘅，佢就會去到左手邊嗰度去咗嘅。呢個咧就係交錯型嘅疊合型嘅咁樣嘅一個砌積木咁樣嘅一個設計方案。咁然之後咧，我發現咗其實佢上面嘅呢一個窗簾盒仔咧都做好晒㗎啦，做一個少少嘅個天花到時後期直接裝軌道啦，就可以用翻電動窗簾㗎啦。咁裏面咧係3段式嘅洗手間咁呢個台面嘅高度咧，我都覺得偏矮咗少少。點解會咁樣覺得？係因為我太高嘅問題咧。其實我覺得做呢度先好啲嘅，我覺得咁樣合理啲咯。不過啲食肆呢啲，我覺得都冇咩問題，冇任何嘅飄台嘅位置，全部可以利用好啲空間，方方正正係咪先？作為一個客廁嚟講，然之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同埋呢一間次臥啦。大家都可以參觀下，尤其係呢間主人房，呢個廁所真係夠大，真係夠大。然之後咧。佢主人房裏面嘅空間，除咗呢個擺1.8米嘅大床啦，做埋衣櫥之外咧，呢個地方仲可以做到一個女士嘅梳妝台同埋收納台嘅一個作用嚟嘅。我覺得非常之唔錯，真係要點個讚俾阿龍湖先得。呢個空間上面嚟講做得非常之好，同埋大家透過呢個玻璃望過去，大家有冇見到我哋一層嘅呢一個花園平台嘅位置咧，係真係喺度填緊呢一個地面嘅。有時候咧。24小時施工呢個嘢咧，確實真係幾得意下嘅。
呢一次咧純粹咧係翻嚟呢邊做翻個 update， 同埋再將示範單位咧就 po 出俾大家見到嘅。咁啊，然之後咧我哋結尾處咧都會寄翻117、139同埋169咧揾阿温 Sir 咧幫大家去精心挑選嘅呢個單位嘅明細嘅價錢咧，會 po 喺下面呢邊嚟嘅。咁啊喺最終年尾收翻之餘咧，首先要多謝我哋各位嘅觀眾朋友嘅信任，揾 Bosco 呢邊買入咗非常之多嘅龍湖啦。咁啊，然之後希望2026年咧亦都會有更加多嘅不同嘅觀眾朋友可以嚟到內地呢邊同 Bosco 做翻一個線下嘅咁樣嘅交流咧，去幫大家做翻個篩選，讓大家買得開心同埋放心少少嘅。咁同埋咧講實話，我不嬲緊樓盤嘅眼光咧就唔算話太差嘅，唔係入好房子，就係質量特別好嘅樓盤，所以我覺得咧，大家可以按照我咁樣嘅思維咧，拍嘅 channel 嘅片咧，去幫大家做翻個自己 dream house 嘅一個參照物嚟嘅。無論係各式各樣嘅，有景觀嘅、4.0嘅，甚至乎係以前舊式3.0嘅，都有好多種產品咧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依然係嗰句説話，雖然講多咗都好煩。上面就係我個人嘅 QR code 嚟嘅，你可以掃入嚟 WeChat 又得 WhatsApp 又得，揾 Bosco 做翻個線上嘅諮詢、線下嘅大體，同埋咧最終成交咗嘅一條龍嘅 service 嚟嘅。唔論係任何問題、疑難雜症 ，Bosco 都有能力幫大家解決到。唔論係香港如何轉錢，內地如何做上會，甚至乎收樓之後嘅裝修一條龍，包括樓盤嘅區域選擇。我都有信心可以幫大家全部一剔晒搞掂晒嘅。咁啊條片如果有幫到大家嘅，點個 like 俾我，或者將我視頻 share 出去翻。我係 Bosco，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祝大家聖誕節快樂！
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